你知道創業有6件事係唔可以做嗎？記得點讚收藏，你一定發覺好有用。唔係每個人都適合創業同埋需要創業嘅。你想創業，只係因為創業可以將你最大嘅價值釋放出嚟，並且可以能夠達到你嘅人生目標，而唔係因為人哋走去創業，你就跟風走去創業。創業第一件事唔可以做嘅就係盡量喺你缺錢或者需要借錢嘅時候去創業。如果你真係好缺錢，應該首先係穩定自己嘅生活。相信我，你越缺錢，往往都越係頭痛着黑。正係因為你缺錢嘅時候，你會好難冷靜同埋正確咁去思考。好多人總會覺得睇得太好，認為生意一開始就喺3至6個月內，甚至喺1個月之內就會賺大錢。但係好可惜，創業嘅人通常都係過分樂觀，所以有足夠嘅現金流去守住生意係創業必須嘅。第二，如果你唔識得銷售，就最好唔好馬上創業。銷售嘅意思就係你有能力將你嘅產品變成真金白銀。好多人之所以創業係會話，因為佢有條好橋，但係你問佢點樣將呢條好橋點樣進一步令到客戶拎錢出嚟買你嘅產品，佢哋又講唔出喎。所以只有好橋係夠㗎，點樣令到好橋能夠執行並且變錢係好重要㗎。第三，如果你完全唔了解你要投入嘅行業，咁等等先做好33法則。咩係33法則呢？就要睇3本有關呢個行業嘅書啦，問3個有關呢個行業嘅人啦，並且投入呢個行業打工打3個月。當然最好就係更長嘅時間啦。做好呢3件事，你創業嘅成功率會多1倍以上。第四，唔好因為你唔中意你嘅工作或者唔中意你嘅老闆，所以走去創業。咁不如去換另外一份工啦。因為唔中意你嘅老闆去創業，呢個唔係一個好好嘅理由。你要知道喺公司返工同埋出外一個人打拼係一個好唔同嘅場景，唔同嘅心態。一個係湖，一個係海，你可以游出大海，但係應該有一定嘅準備，而唔係因為一支氣。第五，唔好因為身邊有啲親戚或者啲兄弟講話有盤生意實賺，你就頭腦廢咁衝住去做。講你知佢哋一般都係錯嘅，咁邊個講先至係正確呢？試下將你嘅計劃俾銀行經理或者天使投資者睇一睇，要求佢哋為你嘅計劃融資，即係借錢俾你，甚至入股你嘅計劃。呢啲人唔識你講嘢，亦都係最無情，但係亦都係最中肯客觀。如果你嘅計劃係掂嘅話，佢哋會體無完膚咁樣批評你，但係亦都會俾你最值得參考嘅意見。不過如果連佢哋都話你嘅計劃係得嘅話，咁就要馬上開始啦。第六，好多人犯嘅錯誤，唔好一開始就諗住賺幾多大錢，而係應該估計一下，憑你手上面嘅錢可以守到幾耐，資金用盡之前，你會有幾多時間將你嘅商業模式調整到能夠賺錢，將你嘅心思盡快放喺收支平衡，而唔係每一日喺度發夢諗住好快發達啦。呢6個要點覺得有用嘅話，記得點讚關注我啊！我係 Anthony Liu，香港 BNI 高級董事顧問，同你講下中港創業同埋人物。